得分。哇！開門啦！開門啊！好嘈啊！開門啊！黃帽出聽瞓咗未啊？每次都好準時啊！每次到一兩點咧就喺度嘈。佢開始嘅時候咧，就好似嗰啲我啲 friend 咯，喺度睇嗰啲人咁啊，作片啊嘛，唔知咩聲喎。我都有拍門投訴㗎，但係次次都要拍完門先，之後又冇聲，又投訴唔到喎。每日都要拍門，真係好滋擾咯。嗱，又嚟啦！喂，先生，哎呀！食咩教？有人投訴話你夜晚好嘈喎，發出啲奇怪嘅聲音喎。你有咩解釋啊？唉，冇解釋，唔想解釋，冇阻我要瞓覺。喂，冷靜，我哋分開下先。好。其實我都唔想㗎。咁我每一晚我瞓覺，我呼吸困難，咁我都透唔到氣㗎。我上網查過㗎啦，啲人話係哮喘嘅，但哮喘唔係遺傳病先有嘅咩？我屋企都冇人有呢啲嘢，我話冇出啲咩大事，乜會有嘅咩？係你好，咁我係陳醫生，受邀請過嚟參加呢、方張西望嘅節目過嚟講解哮喘嘅。咁你哋有咩想了解一下哮喘嘅？想了解哮喘嘅成因。哦，咁哮喘嘅成因咧，通常嚟講，大家以為會係遺傳啦，咁的確係嘅。但係除咗遺傳以外咧，實際上有啲人咧會透過吸入工廠嘅部分嗰啲塵嘅嗰啲粒子咧，同埋化學物料嘅成分咧，亦都會導致自己會有哮喘。除此之外咧，哮喘仲有一個成因咧，通常嚟講係吸煙嘅。咁想問下呢個家庭遺傳有冇影響咧？家庭遺傳有冇影響係有嘅。咁通常嚟講，父母如果話有哮喘嘅話咧，佢生下嘅嗰啲仔女咧都會有高機率嘅亦會有哮喘嘅情況喺佢哋以往嘅將來嘅人生。咁有咩醫治方法咧？目前嚟講，哮喘嘅醫治方法咧係通常嚟講，我哋會俾一個吸入器俾佢，而呢個吸入器咧會附帶一啲藥物咧，咁俾病人去吸入，去令到佢哋嗰個肺部咧會比較好啲嘅啦。咁有咩預防方法咧？做運動會有呢個幫助。哮喘嘅預防方法咧，通常嚟講，我哋會建議病人或者係講大眾咧，唔好去吸煙啦。咁樣可以有效咁減低自己染上呼吸道疾病同埋哮喘嘅風險。同埋我哋會建議即係大眾咧，即係避免進入工地或者一啲場所有一啲化學嘅嗰啲嘢咧，會令到佢哋吸入完之後感染哮喘嘅。咁好似頭先嗰段片嗰位男士咁啦，咁佢嗰種情況其實屬唔屬於哮喘咧？嗱，咁根據上一條片嘅嗰位男士咧，佢夜晚會有喘鳴嘅症狀啦，同埋佢夜晚即係我哋可以睇到佢出嚟嗰陣時咧，佢伴隨住一陣陣嘅嗰啲咳啦、氣喘嘅嗰啲症狀咧，基本上係屬於哮喘嘅。咁至於點解佢有哮喘咧？我估計有可能係因為佢夜晚吹冷氣嗰陣時，冷氣嗰啲動風咧影響咗佢嘅氣管啦。咁氣管佢就突然間佢就收縮，然後佢嘅黏膜咧就嚴重腫脹，腫脹得嚟咧佢又分泌嗰啲黏稠液體，令到佢嗰個氣管咧就受到嚴重嘅阻塞。而
而同時造成咗以上嘅3種情況啦，呢3種症狀。如果有以下症狀嘅人士咧，就請麻煩盡快睇醫生啦。